好，呢個 consultation exercise 24咧，咁而家個題目就係 h 同 k 係 constant，即係常數，即係只係一個數字。咁 the straight line h x 減 y 減4係等於0，跟住佢話 touches the curve y equals to fx at the point 咧係2同埋0嘅，而個 f dash x 即係 first derivative 咧，我哋係知道佢就係4kx 乘以4kx 咧係減1。好啦，咁我哋第一樣嘢咧應該要睇一睇嗰個嘅諗一諗啦。而家應該有一個 curve 係 y 等於 fx，咁而個 f dash x 咧就俾我哋嘅係4kx，然後4kx 減1。咁即係話應該理論上我哋透過 integration 咧，我哋就應該可以揾翻個 curve 嘅。咁而家佢有一條 straight line 係 touches the curve，touches 即係佢係佢嘅 tangent。咁即係話而家我呢度應該有一個curve 啦，呢個係 h x 減 y 減4係等於0。咁而個 touch point 咧係2同0，我哋都係知嘅。咁所以呢度係有個2同埋0。好啦，咁凡係如果個 point 係 on the curve 咧，就可以塞入去啦。所以第一樣嘢呢個 point 咧應該可以塞入去，咁我哋就應該先揾到個 h，我哋應該係會揾到個 h 嘅。咁同時間咧，當然啦，如果我哋係已經有嗰個 h 嘅話咧，其實我哋喺呢度應該都揾到佢嘅 slope 嘅。OK， 即係當 x 係等於2嘅時候咧，我哋應該揾到個 slope 嘅。咁而呢個 f dash x 其實都係 slope 嚟嘅喎，即係 f dash 2咧都係 slope 喎。而呢兩個咧應該係 equal， 應該係相等。咁成條數咧 part A 咧應該係咁做。咁所以我哋第一樣嘢係2同0咧係 into h x 減 y 減4係等於0。咁即係當 h 係2，即係 x 係2，即係2h 啦，減0減4係0。所以咧呢個係4，2h，h 係等於2嚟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啦，如果係 h 係等於2，即係2x 減 y 減4係等於0啦。咁 y 咧係2x 減4，即係個 slope of 個 tangent at 2同0咧係等於2。因為咧 y 等於 mx 加 c， 既然呢個數係2咧，即係個 slope 咧其實就係2嚟嘅。好啦，咁如果係咁嘅話，即係呢個 f dash 2咧應該係要等於2嘅，所以 f dash 2係等於2，咁即係 f dash 2咧其實就係4嘅 2k 乘以4嘅 2k 減1係等於2。咁我哋理論上咧，其實就少少似係 quadratic equation 咁去 solve 佢啦。咁因為呢個係4嘅 2k， 呢個係 square 減4嘅 2k， 跟住係減2係等於0。咁即係呢個係當好似4嘅 2k 好似係 x 咁啦。咁呢個係減2啦，4嘅 2k 咧呢個係加1啦。咁所以4嘅 2k 係等於2 or 4嘅 2k 咧係等於-1。咁4嘅 2k 等於-1呢個冇嘅，所以個答案就 rejected 啦。咁左手邊啦，4就係2嘅2次啦，2乘 2k 即係 4k 啦，等於2嘅1次啦，所以 4k 係1，k 係1 over 4嚟嘅。好啦，咁跟住 part B 佢就話要 find the equation of the curve。咁第一樣嘢 k 係即係1/4啦，咁所以我哋成個嘅function 咧，其實我哋可以係寫翻一次先，即係 f dash x 咧，其實就係等於4，跟住因為個 k 咧就係1/4，咁所以即係 x over 4乘以4x over 4係減1嚟嘅。好，咁所以即係4，如果乘咗佢之後咧，即係乘就加，即係乘2啦。咁所以係 x over 2減4x over 4，咁呢個咧就係個 f dash x 嚟嘅。好啦，咁所以個 y 其實就係 integrate 4x over 2減4x over 4，然後咧係 dx。好啦，咁跟住所以即係分別
x over 二 dx 啦，減四 x over 四 dx 啦。咁我哋呢度咧變佢做 x over 二，即係乘翻二四 x over 二減呢個四 x over 四，呢個係 dx over 四乘翻個四。好啦，咁我哋記翻個 formula 先啦。in ax dx 咧係等於翻 ax 自己，但係要除翻個 lateral log a，然後加 c。咁所以呢個位咧即係二 over lateral log 係四，跟住係四 x over 二減四 over 都係翻 over lateral log 四，然後四 x over 四，跟住係加 c。咁既然咧佢俾咗個 point 係二同零啦，所以我哋就塞二同零啦，係 into 我當呢條式係一啦，塞落一嗰度。咁所以當 x 係二，即係二 over lateral log 四，四嘅二 over 二次方減四 over lateral log 四，四嘅二 over 四次方，跟住係加 c。咁咧佢就係等於 y 咧就係零嚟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我哋會發覺呢個即係四啦。咁呢個係四嘅二分之一次方，即係開方四，開方四即係二嚟嘅。好啦，咁所以即係呢個係二，咁二乘四呢個係八啦，即係八 over lateral log 四減呢個係二，二乘四都係八 lateral log 四。加 c 等於零，減走咗，所以 c 係零嚟嘅。所以咧嗰個 required equation 咧就係二 lateral log 四 y 等於二 lateral log 四四 x over 二減四 lateral log 四四 x over 四。咁加 c 係零咗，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個 curve 就係個 answer 啦。